呢幾日啦，網上就瘋傳台灣嗰單關愛座讓座事件啦，就令到我諗起上一兩個禮拜我喺日本坐電車嘅經歷，好難得啦！嗰次我竟然坐到關愛座啦，坐咗可能唔夠1分鐘啦，突然間咧，我前面就有一個大約30幾歲嘅年青男士，佢突然間用一個非常之差、非常之惡劣嘅態度就同我講：我咧燒街茶得噶啦，佢意思就係話我係一個障礙者，你而家要起身即刻讓俾我。可能我咁樣諗係有少少唔係咁好啦。其實佢外表咧係冇任何即係傷殘啊，又望落去係一個四肢健全嘅人，令到我最唔舒服嗰個位係佢講嘢嘅態度。咁所以我就好直接同佢講：唔好意思，我而家大肚。所以佢就冇再糾纏於我，跟住咧佢就轉攻為咧我隔離再隔離嗰位女士一樣啦，用一個好差嘅語氣啦，喂，你起身啊，讓座俾我，我應該坐，你唔應該坐。但係嗰位女士係全程無視佢，最後咧就係我隔離嗰位男士，佢真係頂唔順啦，佢就起身就話讓俾你坐，坐低咗之後咧，其實佢把口係完全冇停過，不停繼續攻擊咧嗰位唔讓座俾佢嘅女士，直到佢落車為止。咁好老實咁講啦，喺日本咧關愛座嘅批鬥文化係比較少見，我諗我呢一單嘢嚟講係算係非常少見嘅。但係同時間咧，讓座嘅文化亦都係非常之薄弱嘅。咁我而家可能懷孕已經係8個月左右啦。我諗我真係喺電車上面俾人讓座嘅次數可能2到3次。當然我嘅心態都係諗，如果有人讓座俾我就最好。咁如果冇都冇辦法啦。咁由我知道自己有 BB 之後咧，我就一直會喺個袋度掛住一個 maternity mug，避免咗有呢一啲衝突。咁唔知道大家嚟到日本旅行嘅時候夠唔夠膽坐關愛座呢？